Hello，大家好啊，我係阿寶啊。我係 Cass，今集到你咯喎。係啊，上一集就係你分享咗你第一次被量子催眠嘅 case， 今集就到我，都係我嘅第一次。咁我嘅第一次咧就係阿 Cass 幫我做嘅。係你第一次俾咗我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跟住好似輪到我要做 case 嘅時候咧，之前嘅集數我哋都有講啦，因為為咗要攞到個牌咧，我哋係有我唔記得15定25個 case 要做，咁你都係我其中一份功課嚟噶嘛？好似係。咁你嗰個功課下一集再有你嘅 case，但係唔係功課嗰個嚟嘅，係再之後嘅，係。但係今集就講咗我嗰個先，就係你幫我做。OK，我已經唔係好記得我當時帶咩問題嚟㗎啦，其實，但好似係同心房有關嘅。應該當時咧，我已經係開始咗做心房嘅。喺我認識量子催眠之前咧，我已經係識得做一般嘅催眠治療啦嘛。咁同埋已經係教緊 yoga 啦，咁所以心房亦都係開始咗。咁應該都係心房發展或者係 promotion 上面咧，我覺得好困難啊，即係唔係好識得推廣咯，同埋唔係好識得宣傳自己啊。係，有展示自己嘅困難咁樣啦，類似係呢個問題都縈繞咗我好耐，直至到最近都仲係有呢個問題。當然係有越做越好，但係都硬係有啲嘅。咁我都發覺原來可能同一個問題咧，未必止一世有一啲經歷影響住你，可能係有幾世咯。嗰陣你幫我催眠嘅時候咧，嗰個係其中嘅一世啦。咁嗰一世咧，我就係一個小朋友嚟嘅，我記得係10歲以下到啦，係啊，但係又唔係話我諗8、9歲到，即係都大大地嘅。你唔好問我，我真係完全唔記得。其實我出咗個門口，我就唔係好記得啲 case 啦。咁係好事嚟嘅，其實我都要睇翻啲 notes 嘅，因為咧你唔好記住咁多人哋嘅個人資料都係好嘅，同埋咁證明我哋對其他人嘅 attachment 少咧，就真係一個好，我會覺得自己係一個好清嘅管道咯。係。好，咁我諗翻先，我嗰陣應該係一個8、9歲嘅小朋友。咁咧，第一個場景已經好恐怖噶啦，因為咧係所有小朋友咧俾人韞咗喺一個谷倉咁嘅地方，嗰度咧有啲似係我哋如果睇電影咧會係西部牛仔嗰啲好荒蕪嘅平原，但係佢又有啲似係一個農場。Suppose 嗰度應該係一個畜牧業嘅農場咁樣啦。咁但係嗰度咧就韞住咗好多小朋友嘅，大概係10個、20個。咁個個都係好瘦啦，俾人虐待啦、綁住啦，或者韞喺籠入邊。唔當我哋係人嘅，似係畜生咁樣啦。咁咧，我就係我睇畫面係好清楚嘅，我係直情係電影咁樣嘅。即係上一集你就講你係理科人比較頭腦啦，我其實就係由細到大就畫畫嘅，即係都係讀美術啊，後尾都係做設計，所以我對於係 visual 好好。咁真係睇戲咁樣嘅，直情係連續嘅電影咁樣，係啦。咁我就所以嗰個恐怖嘅感覺咧係好真㗎咯，因為會見到啲小朋友同我自己都係身上好多傷痕，有啲血淋淋，有啲就死咁樣㗎啦。所有小朋友咧都係活喺一個好恐慌同埋驚慌嘅狀態。我都唔確定自己有冇飯食同有冇水飲啦，但係大家都係驚到咧各自縮埋一嚿，同埋唔夠膽傾偈咯，即係大家喺各自自己嘅驚裏邊咧，自己都顧唔掂，自己都唔好話商量點樣逃跑定點啊！直情我諗有啲係自己點解喺度都唔清楚，即係我相信係有啲拐帶或者係知道你係孤兒就捉咗你翻嚟嗰啲咯，咁係咁。跟住第二個場景咧，就終於見到邊個韞住我哋啦，就係一個阿叔。我哋啲樣咧，全部都係外國小朋友樣嚟嘅。咁嗰個阿叔都係一個有嗰啲海盜鬍鬚嘅中年肥叔叔咁樣啦。佢咧就帶咗其中一個小朋友走。咁咧，我哋嗰個谷倉嘅屋啦，咁又唔知點解咧，我真係睇戲係第三身咁樣睇啦，即係 suppose 我俾人綁住咗啊，韞住咗咧，我就唔會知出邊係點。但係我係第三身嘅情況咧，睇到晒所有場景。咁個小朋友咧，俾人捉咗去第二個屋喎。咁嗰個屋裏邊咧，畫風一轉咧，就係好似啲
擺滿晒任何各式各樣嘅武器，亦都有嗰啲好似解剖手術台嘅咁樣豬肉台咁樣啊，刑具。類似，但係其實佢係得一張台。咁咧，我嘅感覺就係咧，佢呢個肥叔叔咧，應該係做緊一啲人口買賣，而嗰啲人口買賣咧就係當有一啲有錢嘅人咧買咗是但一個小朋友，或者唔止一個啦，總之買咗啲小朋友，佢係可以點對付佢哋都得嘅，點樣處置都得嘅。佢係可以用任何方法虐待呢啲小朋友，直至呢啲小朋友死咗，或者話嗰個男人係唔 care 啦。總之佢賣咗俾你，當我哋係一件玩具，一個貨物，咁就會總係有呢啲好變態嘅人就會嚟享用呢個 service 咁樣。喺呢度都補充一下。點解你用第三者嘅角度？因為如果個情景係即係太過難令人接受嘅話咧，我哋係可以選擇個角度，你唔需要即係個 client 係唔需要親身去經歷。係，所以係有時點解會用一個第三者視角或者係上帝視角？你望翻發生咗咩事，你唔需要感受咯。的確係會冇咁恐怖。如果第一身感覺到嗰份恐懼咧，我應該會 hang 咗機。係，跟住。係啦，我哋咧被困住嘅其他小朋友咧係會聽到嗰個小朋友喺嗰間屋度慘叫咯，同埋聽到啲用任何器具敲打嘅聲啦，係啦，因為嗰度掛滿晒任何嘢，有電鋸，有錘仔，刀都當然唔少啦，咁仲有啲鏟啊、扒啊 whatever， 仲有綁住人。可以綁住人嘅鐵鏈啊，各式各樣嘅嘢，咁係好恐怖嘅。又唔知點解咧，個感覺係嚟得呢度嘅人咧，係唔打算買啲小朋友返去嘅喎，應該就係喺呢度就地解決嗰個小朋友。所以呢度應該係一個好變態，滿足嗰啲有錢人殺人慾望或者人體解剖嘅嗰啲地方咯。嘅題外話令我諗起聯想起最近一單新聞，不過我而家唔講啦。哦，你咁樣會令到大家好好奇個新聞係乜嘢？落你島自己 search 啦。哦，OK。唉，係啊，你可以繼續啦，唔好意思。係，的確，唉，呢啲悲劇真係人類幾時先會可以更進步咧？有時會諗。係，好，咁我繼續啦。好啦，去到第3日啦。咁咧，我咧就係發現咗個契機啊！我哋班小朋友就係唔知點解咧，嗰日有一個契機係嗰個肥叔叔唔喺度啦，然後又我都唔記得，唔係好清楚個情景係點。總之有個機會我哋可以走咯，突然間。咁佢係咪唔喺度咧？佢好似喺附近，但係我哋總之有個機會走。咁咧，大家當時咧就只係得一次機會嘅啫，就係你走到就好啦，你走唔到，其實俾佢捉翻咧都係死噶啦。咁但係我嗰陣就會覺得，我橫掂點都係死得慘噶啦，就搏一鋪啦。咁我哋就走啦，就拔足狂奔。咁但係咧，因為呢班小朋友包括我係喺一個驚恐嘅情況度生活咗一段時間，我哋係顧唔上其他人走唔走得切嘅，其實都理唔到咁多啦。自己走到都已經算好好彩。咁所以就大家係自己顧自己嘅啫。唔好話人性嘅光輝，話呢度啊咁樣，唔夠膽大嗌啦，因為你一大嗌就又會可能俾人捉翻轉頭啦。咁所以咧，大家一有機會走，好多個嘅，我記得大概10幾20個，就拔足狂奔一齊跑。咁望翻轉頭，見到好慘嘅有1、2個俾人捉翻，咁其他咧跑到嘅就跑。總之咧，唔好停，冇停低咯，任何情況下都冇停低咁跑入森林。我跑咗好耐，我好似跑咗成1日2日咁樣拔足狂奔咗。咁然後咧，跑到去深山之後，咁我知道係有城市嘅，即係嗰個好荒蕪嘅平原森林，同埋應該外邊係有城市。咁但係我當時就做咗個決定咧，就係即係見過人咧，我都好怕人啦。咁我就決定成世都不如喺個森林度做個野人就算啦。咁跟住我就成世都冇再接觸過人類啦。然後我見到啲畫面就係我同啲
森林入面嘅動物共生咗咯，即係我都好似我雖然係人類呢個 form，但係我係森林裡面嘅其中一種生物咁。咁我會同其他動物一齊去河嗰度飲水啦，會同其他動物一齊去喺一啲地方度棲息啦，即係譬如樹下面啊，或者山洞入面啊，啲動物咧好似咧都當咗我係同伴咁咯。雖然之後嗰一世咧，我成世都冇再接觸人類，但係我係過得好平安咯，即係同啲動物一齊肚餓就揾嘢食，食野果嘅咁。我諗我嗰世都係餘數㗎啦，因為我都唔會想殺生咯。係咁啊，我嗰世都係一個女仔嚟嘅，係一個女仔嚟嘅，係啦。咁我就最後就，我覺得啊，最後嗰一世其實係喺大自然嘅療癒之下咧，即係過咗一個安穩嘅下半生咁，係就係咁。咁對應翻你當時嘅問題，如果你講翻心房嘅宣傳嘅話，都好似好明顯啊！你其實對人有一種抗拒咯，係最好同人保持距離。難怪就唔會展現自己啦，展現自己就有危險喎。係啊，係啊，係啊，同埋好似係啊，會覺得唔係好安全啊，都會好驚俾人攻擊嘅。其實，即係我哋做一啲偏向身心靈嘅嘢，有時即係有啲人好中意好科學嘅話咧，就會好多憂慮啊！我會唔會引起人攻擊我咧？會唔會有呢啲不安咧？咁但係當時就揾到呢樣嘢咧，就處理咗呢樣嘢之後咧，我覺得我對人類嘅信任程度係高咗嘅。我唔記得自己當時有冇協助你一齊處理。我哋係揾到 high self 嘅，即係有同神傾偈噶嘛。咁喺嗰啲部分係有做咗好多能量嘅療癒嘅，同埋亦都有處理咗呢啲部分啦。咁而我個 high self 都係好 sweet 好貼心嘅，都會通常係會叫我唔使驚嘅咁樣啦，即係而家個世界都唔係咁噶啦咁樣嗰種。你個 high self 真係好貼心嘅。係啊，佢會連我都照顧埋嘅。哦，係啊，我哋可以再下一個 case 就講下嗰次都幾得意嗰個經歷，好得意嘅係啊。我會覺得嗰次咧，我哋就真係處理得好好啦，因為我而家講翻，我唔會話有任何好嚴重嘅情緒或者身體反應啦，咁我只會覺得嗰個係其中一個片段一個經歷，就當自己睇咗套戲咁咯。多咗另一個角度去了解自己今世點解會有呢啲諗法，因為有時其實係解釋唔到噶嘛，即係我嘅成長又冇經歷過家暴，又冇經歷過任何好重大嘅被傷害嘅事件，即係譬如冇經歷過被非禮、被強姦，或者係咯被體罰得好嚴重，或者被 bullying 咁樣啦，唔係冇被 bullying 嘅。即係嗰個唔係好嚴重嘅程度啦，咁樣講啦。咁點解會對人有一種咁反感或者咁抗拒嘅心咧？即係有時有啲傷口真係唔係今世嘅事件解釋到，係我就係咁覺得。都好慶幸啊！我做噶嘛，係做得好好，多謝你，被肯定了，好開心。做得好好，係啊，即係。揾到個情緒，揾到個根源出嚟，再處理嘅話係好好多。係，同埋我覺得同我今世嘅性格都有啲唔同嘅，即係我今世都係比較積極同埋正面嘅人。我分唔到當時嗰個小朋友係因為環境，我諗都有影響咯，即係應該同個環境造就咗個性格係有關啦。佢係比較懦弱怕事，而我今世係比較相反，我都幾積極正面，同埋會有嘢就講咁樣。咁樣睇翻咧，其實都唔係懦弱怕事噶，懦弱怕事嗰啲小朋友唔走噶啦。哦，咁又係喎。係啊，好勇敢啊，其實。都係喎。係啊，其實勇敢嘅基因已經喺你裏邊啦。可能係喎，起碼保存自己先。係。但係就係咁咯，即係同樣你上一集你嗰個係災難性嘅事件啦，咁我呢個其實都 kind of 幾災難級噶嘛，
但係就真係唔同人、唔同經歷有唔同性格咧，就會有唔同嘅結啦。即係譬如我 case 咧，我就唔會覺得自己有幸存者嘅內疚，我就會覺得自己走得甩已經好好彩啦。即係我反而係諗我自己下半生要點樣令自己過得安心平靜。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背景啦，我叫背景啦。故事啦咁樣，咁就都歡迎各位發掘下自己嘅故事嘅。係啊，同埋補充多啲，即係我發覺咧嗰世咧，我已經揾到一個少少嘅 clue 啦，就係我係好中意日光浴啦，接觸大自然啦，都好中意游水嘅。跟住同埋我一翻到去大自然嘅環境咧，我就自自然然覺得係平靜，同埋總之我好中意靠近個大自然。咁可能都係因為嗰一世有少少影響住咯。係喎，你都唔搽防曬嘅。係啊，我係唔搽防曬，最中意曬太陽。係啊，係啊，係啊，即係好多人會同我講你唔擔遮唔搽防曬會出雀斑嘅喎，跟住我。I don't care 喎，就係中意咁樣，係瞓草地咯，同埋我就唔得啦，我翻工會擔遮嘅，係就係咁，都幾得意啊！好啦，咁下集就又輪到我分享最近被阿寶催眠嘅 case 啦，大家敬請期待啦。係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啦、like 啦、subscribe 啦、follow IG、Facebook 係好咁大家有任何疑問或者有任何想分享嘅嘢可以留言。咁如果我哋見到咧，都可以再延伸、再分享或者再回應一下咯。好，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